其實我本身咧就都打緊工啦。咁其實本身就係一嗯間速遞公司做咗 sales 嘅。咁其實喺呢嗯行咧都大概都做咗成10年噶啦。即係我今年都嗯37歲。咁嗯因為為咗家庭啦，咁始終而家多咗個仔啦，2歲零啦。咁其實都想嗯尋找多啲嘅收入來源。其實都嗯覺得即係打工唔夠啦。希望都自己嗯好坦白講，可以即係做一個 seller。我唔想成日做 buyer，即係好坦白講。嗯所以就都想自己創立一個品牌，即係試下做電商咁樣去入行先嘅。即係我睇完，同埋我睇完你即係本身即係之前嗰啲簡介啦。即係唔係簡介，應該話係你個 course 啊，即係 Chapter One、Chapter 嗯 Two 啦。最主要嘅睇翻個市場需求同埋個人熱情啦。咁其實我最即刻聯想到幾樣嘢，就係不斷圍繞喺我自己身邊啦。包括當然係個家庭啦，同埋我自己養咗兩隻狗仔啦、寵物啦，同埋我本身都好中意做健身，即係玩啲街頭健身、calisthenics 嗰啲。所以我從呢3方面去尋找我嘅sweet spot 咯。我就都有諗過嘅，即係譬如運動嗰方面，可能做啲3C 嘅藍牙耳機或者一啲健身嘅 equipment 隨身嗰啲 equipment。咁第二咧就可能係我呢個寵物嗰方面啦。因為我都有兩隻狗仔啦。我都比較知道了解到呢個即係叫做市場嘅需要，即係明白到嗰啲狗主需要啲咩大概，尤其是喺住喺城市urban area 嗰啲，即係養啲細狗咁樣嗰啲。嗯可能個需求我都會認知了解多啲咯。，OK。我係產品嗰度我都有諗過幾重嘅。所以我其實而家最尾都係揀咗狗仔鞋。OK，好，轉頭同你係睇一睇。好啊。咁睇之前咧，我想問你有冇創業嘅經驗或者做網店嘅經驗？有冇試過即係 join 過其他嘢咁樣？創業嘅經驗有嘅。因為其實我除咗本身即係譬如即係喺間速遞公司打工啦。其實我喺呢行都好多年啦。可能同啲叫做朋友啦。其實就開咗間 service 公司嘅。其實都係一啲貨運代理咁樣嗰啲。但係嗯始終個 margin 好低嘅。因為其實做 service 我其實都係叫做中間一個 agent，去幫一嗯啲中小企去組合翻佢哋個 logistic plan 即係譬如可能嗯我哋去市場揾啲，譬如我 let's say 啦，譬如 DHL、FedEx UPS 去揾啲嗯叫做價格啦，或者一啲盤啦，去 resell 俾佢哋嗯嘅啫。其實好簡單嘅啫，純粹 resell 嘅嗯啫。冇乜好坦白講，冇乜話價值可以融入到喺入邊去嗯去俾我啲客戶咯。所以個 margin 好低咯。呢個就嗯係，OK，好。咁有冇 join 過其他嘅 course 或者系統去嘗試學習創業咧即係冇啊。你係第一個係啊。？OK，即係尤咁點解其是係會揀咁點解會揀我咧？嗱，因為或其實者我哋呢個系統咧？你即係 Facebook YouTube 嗰啲咧，好多即係譬如電商導師宣傳嗯或者點講咧，可能有啲實質嘢我俾你吸引到咧。就係因為始終即係你講解嗰個李寶瓊啦。即係始終都有2間過億嘅電商營收，即係自己有品牌都教過啦。同埋即係有好多嘢都 trigger 到我嘅。即係可能我唔記得咗邊啲點啦。但係總之係唔知點係解咧，我睇咁多廣告，唔知點解係得你 trigger 到我。就入係咗去你個，OK 簡介會嗰度聽，OK，跟住之後就都了解咗你即係佢出身啦。即係你嘅成長就係冇唔係按原本香港個教育程去讀國際學校嘅。所以我覺嗯得你諗嘢可能始終係點講咧？即係可能唔係我哋呢啲咁嘅即係填鴨式教育之下成長嘅人咧，可能諗嘢會有另一邊。即係而家新一代咧，因為好多嘢睇法都唔同啊。尤其是喺電商呢行面咧，即係我哋呢啲比較又唔可以話大年紀嘅，但係即係受過以前教育嗰啲咧，都係睇嘢都比較，我唔知啊，可能比較狹窄啲啦。所以都想請嗯。教下你咁樣嗰啲。係嗯，OK，好啊，great。咁冇入錯嚟嘅，因為我好多底層嘅邏輯真係攞我嘅國際學校啦，同埋攞我喺外國學翻嚟嘅嘢灌輸嘅。所以變咗，其實真係冇人會一樣嘅，因為好多全部都可能係淨係撳呢個掣啦，撳呢個掣啦，撳呢個掣，跟住輸咗都唔知咩原因。咁我係會有一個我哋國際學校啦，或者外國啦，係俾一個底層嘅邏輯你，會問多啲問題，
令到你自己個 software 你自己個系統係可以 load 咗喺裏面咧，令到你自己真係獨立成長。即係話遇到逆境、遇到問題，你會自己揾到方法。我哋個系統係咁嘅，即係譬如我哋以前讀大學啦，係唔使背書嘅，我哋考試咧係有晒電腦嘅，有晒 Google 嘅，有晒呢啲嘢你都考唔到，咁你係樣衰啦。就我哋個制度係咁，但係香港係要你去背書嘅。但係其實背嘢唔係最有用，所以點解咧會發生咩事？香港人就係當我淨係記得背嘢，當我一條問題係我冇背過嘅，我就完全 free 咗喺度啦。呢個就係個分別啦。係咁，所以喺創業嘅路上，極好容易停止咧，就係因為你都知啦，有好多問題噶嘛，包括你做運輸都係啦。咁去到呢度就唔識係處理問題或者逆境思維去控制場面啦。呢個主要係最大嘅問題。咁所以我都發覺，咦，點解？最近我成班啲電商有見過面啦，咁哇，真係我係唯一一個華人，我唔講香港啊，成個中國大陸都冇啊，係得我一個，咁我覺得係好 surprising 嘅。OK， 好啦，咁啊，我想問你而家 so far 我哋個課程裏面睇到邊度啊？其實我係睇到chapter 5啱啱完咗嘅，因為我見其實 chapter 5chapter 5我唔記得，應該係話第4嗰陣時，咪開始你教我哋喺 Shopify 嗰度做網店啊，點樣去起出嚟嘅。因為我驚個時間唔夠咧，我差唔多睇到第 chapter 5我都開始集喺 Shopify 整啲即係好表面嘅商店 set up 啊咁樣嗰啲。咁雖然內容話冇咩好，即係唔係好極致啦。咁啊，但係因為你 chapter 其實你 chapter 2嘅時候都已經講好多實質嘢出嚟嘅，即係叫我哋做即係一定 data verify 啦，即係去求證翻，即係呢個市場嘅需求係咪真係有需求啊？喺 Amazon 啊、Google Trend 啊等等啊、TikTok 啊、剩啊去嗰啲，嗰度其實我都 download 晒你啲 PDF 同埋 Excel 嘅，即係去逐樣填。不過可能我嘅始終我嘅點講咧，喺呢度咧都係零知識啦，所以我都個進度比較慢，所以我都逐啲嚟啦，又唔知自己做得啱唔啱，即係按你嗰個類似嗰個 index 去咁樣慢慢自己計分咧，咁樣去 search，譬如 Google Trend 嗰啲咧，即係譬如話你講緊話即係越高分，即係80分或者100分嗰啲就越高分咁樣嗰啲，但係我唔知咁樣睇又啱唔啱，